有冇人用過個少女丹啊？話俾我知啊！嗱，如果有人要用個少女丹嘅，話俾我知，289蚊3日，唔係3盒，摸摸咁樣咧，到時候咧，你一有契哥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勒實晒個契哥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勒實晒好甩癮嘅，你想買6個毛粉係咪？呢個回憶1999嘅，我連咗你啊！我知你講邊個，你講邊個，我唔知道你講邊個喎。有冇人要？有人要嘅話俾我知。可以買1瓶半嗎？唔可以。289蚊咧，佢係幾多瓶啊？289蚊咧，佢係3盒。3盒，你講住先啦。有冇人用過嘅？因為我呢度冇樣板，我喺樓下嚟嘅。289嘅話咧，到手係3盒嘅，跟住每盒咧佢係有8瓶嘅。咁你8瓶嘅情況下咧，你每第1至7日，1到7日咧，你每日用1粒，跟住第10日開始用，即係後邊過咗7日之後咧，每3日用1次。咁咧係啊，有冇人用過嘅？我冇呃你嘅，我真係冇呃你。如果你係女人嘅出聲，直播間有女人嘅出聲，有冇人出過？真係吸住嗎？係吸住嘅咧，唔係呃你，係吸住嘅咧。如果你生過幾個嘅，生過幾個嘅，你疏冷框嘅，空冷冷嘅，你可以噶啦。我連呢個女仔上嚟啊嗱，你可以問下佢啊嗱。我唔知道佢練唔練得到啊嗱。Hello， 你又用過？你25歲啫喎，朱海妹。啊？嚇？我連續用咗1盒啦，7日，跟住啱好又嚟咗月經，跟住就停咗。佢嗰個，佢好香好香，即係嗰個味道好上頭。佢係玫瑰花味，佢係玫瑰花味嚇。玫瑰花味咧，佢好淡淡嘅精香。然之後咧，你濃縮嘅梗係香啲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你會想咬一啖嘅感覺。然之後咧，你會上頭嘅喎。你冇試點知吸住啊？咁你問下朱海妹係咪吸住啦？單身嘅冇用啦嚇，真係嘅，單身嘅冇用，有老公嘅用啊。單身嘅都可以敷下噶嘛，大佬。單身嘅你有棍噶嘛？單身嗰啲咧，用咗你想要噶嘛，咁佢又冇男人。咁唔係㗎，咁你有啲有炎炎症症啊，或者係有嗰啲痕痕癢癢啊，呢啲你都可以。係有少少痕痕嘅，有少少癢癢嘅都可以嘅。佢係幫你改善嘅，同埋咧我打過一次我生得多嘅，全部流晒嗰啲尿堆出嚟嘅。佢影咗嚟，佢用咗啊嗱，佢影咗嚟。係啊，我係有買㗎。佢開咗視頻。嗱，啲人話托㗎啦，唔係托㗎啦，係咪唔係托？係咪有用過？289蚊，289蚊咧，佢係3盒嘅。係咪？嗱，大信人哋真係冇有過，人哋真係買咗嘅喎，人哋真係用過嘅喎，你唔好話犯眾憎喎，因為你未開方，所以你冇得用啫喎，開個方咧就可以用嘅喎，你聽唔聽得到？用咗之後咧，有人問我有冇用過，我梗係有用過啦。如果唔係，我鬼知道有玫瑰花味咧，我鬼知道好用咧，我鬼知道會摘咧，我鬼知道會咁辣人咧，要用身份證㗎。第一次買係要用身份證㗎，用咗之後咧，我關咗視頻先，我小朋友喺度。哦，咁好啦。嗱，呢個叫開心嘅，佢自己試過啦，我可以連下佢啊嗱，睇下連唔連得到啊嗱，有冇人連得到？連得到嘅可以話俾我知。呢個姐姐仔連唔連得到上嚟啊？填個身份證冇唔緊要㗎，因為佢係海關總署嗰度嘅，你要核查，要清關，因為佢去海關啊。我上得唔多㗎。喂，好唔好用啊，姐姐？好啊，好用啊。你用咗幾多盎啊？我用咗1盒啦。你用咗1盒，你覺得佢點樣啊？用過之後咧就漏尿就好咗啦，即係以前咧就打個乞嗤都出尿嘅，但係後尾一用過之後唔怕咯。佢係慢慢修復嘅，佢唔係一下子得㗎，你係慢慢地去修復。即係細佬知你話25歲有冇用？其實只要生個小朋友嘅你都可以用㗎啦。嗱，你講下，你講下嗱，呢個姐姐仔咧，佢唔係講笑噶啦。有啲人你生個細佬哥咧，你就會空噶嘛。然之後咧，你個細佬哥咧喺度扯出嚟嘅，你會闊噶嘛。闊籃框嘅時候咧，到時候咧你弄嘅時候咧，你依家個少女丹就係等於修復你個私密處嘅彈性，將佢修復好之後，彈性你都噏得出嚟啊！
係啊，因為佢係啊佢有滋潤好摩多㗎擦噶嘛，佢入邊嗰啲肉芽會磨平噶嘛，佢呢個就係幫佢好似重新生肉芽咁樣噶嘛。肉我第一次芽你都識得講出嚟啊！其實講真啦，即係你話你哋啲人個個都話我哋套經藥，大佬我其實當時我係抱住心態去試嘅，但係我一次過係買咗2份，我用咗8粒之後就啱，我之前上嚟過嗰一次就用咗8粒之後就大姨媽嚟咗，然之後我依家軟咗之後用過1粒之後，講真係有痛苦過。但講係真佢，一痛況嗰方面咧，真係幾滋潤嘅，好好啊！係真係好潤咯，係好水潤咯。佢會係潤之餘咧，佢會啜住嘅。特別係咧，你當日有契哥嘅時候，個契哥咧拉你搞嘅時候嚇，佢係會啜住你嘅，啜住你嘅，真係嘅。嗰種啜住嘅感覺，你又大家都好開心感覺嘅。到你用過，即係對方都會有感覺，點解會咁緊緻咯？然之後會咁香，係啊會有香咧就係玫瑰花。啊，有種玫瑰香咯，奶都有玫瑰花咯。咁咪至於你幫我放落去咧，啊，咁啊好啦，阿方開心，你今年幾大啊？開心今年48啦。嗱，48㗎啦。我尋日嗰個靚女啊，佢50、60歲啊，我梗係知啦，大佬啊，我自己我都控我自己啦，我唔知。其實自己試過嘅話，你講句唔好聽，你去廁所處婦嗰時，你都會聞到味。因為你冇男朋友，你唔懂啊，大順，你真係㗎。